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行星議長啊！我哋今日嚟開呢個 G 卡位 WSB， 我哋今次新增咗幾款新嘅 SSP 啊！今次我哋目的就係開到小圖同埋小白貓嘅 SSP。好，咁我哋快啲開始啊！第一包就係小白貓啦，希望可以出到佢嘅 SSP 啦。呢個咪 G 卡啊？之前呢個係 R 卡嚟嘅，佢今次呢款係必閃包嚟嘅喎，即係每一包入面都會有一張閃卡。有閃嘅牆啊，都係小白啊，好 Q 啊！頭3包開完啦，唔知仲有冇呢？呢個個閃有啲唔一樣嘅，呢個係 R 嚟嘅喎，呢個係 R。呢張係咩嚟㗎？AR？即係有咩用啊？佢呢張有冇得攞嚟玩㗎？我見佢冇效㗎。哦，原來反轉咗啦！好得意啊！呢個 AR 係咪保底嚟㗎？呢個繼續睇落去先。最後4包剪唔開架都倒咗出嚟添，得意啊！想出小圖㗎 ，Hello， 超可愛啊！有張小圖嘅 R 卡，小圖牆啊！雖然好似出唔到 SSP， 但係出咗2個我最中意嘅牆都好啊！因為呢個係小白嘅 R， 佢仲有聯動添㗎，你睇下。今日就開到呢度啦，入面一共有2張 R 同1張 BR， 有2款牆，還有5款 R 卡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